呢一度參加今日呢個嘅活動。Terence 同我都有好多嘅故事係無論係呢2年我哋聽到嘅，我哋感受到嘅，想同大家分享。剛才大家聽到阿德嘅故事，可能有部分係情節係虛構，但係內容係大部分都係真實發生過喺可能喺唔同人嘅身上，喺唔同嘅時間。今日接住落嚟咧，都再想佔用大家多少少嘅時間，帶咗啲嘅道具，分享有5個真實發生嘅故事。以下提到嘅一啲人名，全部都係真嘅。佢哋嘅故事可能係喺過去幾十年，甚至只係短短呢2年時間裏邊發生。今日我哋嘗試唔去講好複雜嘅國際形勢，又或者一啲係恩怨情仇。我哋主要其實都係想講返一啲同我哋一樣都係人嘅呢個故事。亦都好多謝大家今日即係比想象中都多人嚟到啦，所以可能未必能夠好 close 咁樣同大家去到做一個分享，但係或者可能接住落嚟嘅一啲物品咧，我都想即係俾大家去傳落去，嘗試去感受一下呢啲嘅物品咧，都唔係喺加沙或者其他地方都喺香港收集翻嚟嘅，但係都想俾大家接觸一下，去感受一下佢哋嘅質地，佢哋嘅重量，大家掂到嘅時候可以合埋眼去嘗試感受。喺我哋身處同一個世界，但係另一個嘅地方嘅頭另一端，呢啲嘅物品，佢哋經歷緊嘅故事，佢哋接觸嘅人，佢哋嘅故事。而家喺大家手上面嘅係一串嘅鎖匙，係一串舊屋嘅鎖匙。我自己離開嗰個屋企嘅時候，嗰一朝我冇諗過，我呢一世都冇辦法再翻去嗰個空間。同樣地，喺巴勒斯坦有成千上萬、數以十萬嘅家庭，都係發生緊同樣嘅事情。我哋講緊嘅唔單止係喺呢2年喺加沙，有好多聽到警報、聽到通知之後2個鐘頭就要離開。一位叫哈里瑪嘅婆婆，佢而家住喺約旦嘅巴拉塔難民營當中。1948年，佢15歲。當時佢同屋企人都係住喺一條嘅村莊，附近有一條嘅村莊發生咗一場嘅大屠殺。之後有軍隊嚟到佢哋嘅村莊當中，不斷喺度趕啲居民離開。附近亦都有好多爆炸、槍擊。佢哋同大部分嘅村民一樣，執晒所有佢能夠短時間內執到嘅嘢就離開，只係件衫，錢都冇帶多。佢哋諗住幾個鐘頭，最多幾日、幾個星期就可以翻嚟呢個屋企。佢哋從此都冇再翻過去。而呢一串嘅鎖匙，由佢再交俾佢下一代，再交俾佢嘅兒孫。呢串鎖匙開到嘅嗰個門鎖已經喺呢個世界上面消失。但係呢串鎖匙喺佢以及好多巴勒斯坦嘅家庭心目中，代表嘅係一個希望，一個回家嘅希望。喺伯利恆呢個城市，無論大家有冇宗教信仰都聽過，係被譽為和平之子嘅耶穌降生嘅地方。呢個城市有一個嘅好大難民營，門口有一個好大嘅鎖匙雕塑，就係被稱之為回家之約嘅呢條鎖匙，代表住嘅就係一眾巴勒斯坦人，佢哋翻屋企嘅希望。但係我哋喺新聞上面睇到嘅係，唔單止1948年嘅家庭冇辦法翻到屋企，越嚟越多嘅家庭喺唔同嘅情況底下要離開。
我哋最近都可以喺新聞度見到，加沙地區有好多嘅建築物，有好多嘅家庭，因為呢2年發生嘅事而被摧毀。剛才大家聽到阿德嘅故事，其實喺無數嘅加沙人身上正正發生緊。有好多嘅新聞片段，我哋喺社交媒體上面見到，有一個嘅小朋友，佢哋拎住一個煲，一個水桶，長途跋涉，佢哋行幾十公里，目的可能淨係為咗去揾一啲未必存在嘅食物。其中有一條片令我哋印象好深刻，一個小妹妹就係拎住一個煲，喺一班嘅大人中間遊走，佢喺度懇求各位嘅叔叔姨姨，可唔可以分少少食物俾佢哋？佢哋每一個人都喺度等待呢啲嘅食物，呢個微小嘅希望，只係一個生存嘅希望。可能大家覺得呢個煲好重，但係喺加沙地區，有啲人就拎住一個咁重嘅煲，去到行幾百米、幾千米、幾公里、幾十公里，去到揾一啲嘅食物。好彩嘅，佢哋會有一個煲，有一個水桶。唔好彩嘅，佢哋如果冇物資，乜都冇嘅時候，佢哋可能只能夠用一個膠袋，一個隨時俾啲碎石刮到就會穿嘅一個膠袋，嘗試又係行10公里、20公里去揾一啲食物。不過咧，我哋呢度，我哋見到好多加沙嘅人，或者唔止加沙、巴勒斯坦，或者我哋人類喺最艱難嘅時候，點樣用僅有嘅物資，用我哋智慧，繼續去到生存，去到求生。一個膠袋可能容易爛，佢哋會用一啲水桶擺喺個膠袋裏邊，然後咧將個膠袋黐起上嚟，一卷嘅膠紙，一個又一個嘅膠袋，唔同嘅物資，我哋睇起上嚟毫不相關，或者根本都冇乜嘢用途，但係就成為咗佢哋努力求生嘅一個希望，一個證明。我哋睇到嘅有好多令人覺得好傷感、好絕望嘅故事，但係同一時間咧，我哋今日唔係淨係想渲染傷感，同時間都想帶俾大家一個希望。Uncle Tito 呢一個係一個小丑嘅鼻。Uncle Tito 佢就係一個喺加沙一個18歲嘅小朋友。18歲，佢已經失去咗佢嘅家人。前日真實發生，佢嘅一個 cousin 就啱啱喺前日就離世，但係佢冇放棄，佢仍然帶住呢個小丑鼻，帶住佢嘅化妝，佢去周圍去到唔同加沙嘅一啲家庭、學校、有人嘅地方，佢就會去。佢傳達嘅係歡樂，係希望。有一段嚟自 Uncle Tito 佢社交媒體上嘅一段文字，容許我喺度節錄讀少少俾大家聽。
文其實係阿拉伯文啦，亦都有英文。咁我喺呢度，我嘗試翻譯成即係簡單嘅中文俾大家嘗試理解。佢分到呢度喺佢嘅社交媒體當中，佢呼籲大家要成為人，成為加沙黑暗中嘅一束光。我叫 Uncle Tito， 係一個嚟自加沙嘅18歲嘅小丑。我好愛小朋友，我好中意同佢哋一齊玩，氹佢哋笑，努力減輕佢哋嘅痛苦，哪怕只有片刻。我帶嚟嘅咧係氣球，唔係武器。我畫嘅係微笑而唔係眼淚，但係真相好沉重。飢餓正喺度折磨孩子佢哋嘅胃，寒風穿透過佢哋單薄嘅衣衫，戰爭奪去咗佢哋嘅童年。每一日，我喺佢哋眼中見到充滿哀傷、面色蒼白，內心咧渴望溫暖同埋希望。儘管我仲係好年輕，內心其實都好痛苦，但我仍然着住呢一個套嘅小丑服裝，穿過重重嘅廢墟同埋帳幕，為嘅希望令到啲小朋友可以開懷大笑，只係為咗帶俾佢哋片刻嘅快樂。我呼籲我哋每一個人同我哋站在一起，去到幫助我哋小朋友嘅笑面可以繼續長存喺佢哋嘅面上，幫助我哋喺悲傷嘅地方創造希望，做翻一個人，做翻加沙需要嘅希望。呢個係嚟自Uncle Tito同佢社交媒體嘅訊息。我哋見到，縱使喺黑暗當中，仍然有人性嘅光輝，仍然有希望。最後帶嚟嘅呢個物品係一頂普通不過嘅畢業帽。佢象徵嘅除咗係一個學業嘅一個旅程結束，亦都係一個童年嘅時間。好，呢個童年嘅時光正式嘅完結。可惜嘅係喺加沙嘅小朋友，未必個個都有機會接受教育，戴上呢頂畢業帽。不過，我哋仍然見到有好多人喺度努力，為加沙嘅小朋友嘗試帶嚟希望。最後想同大家分享一段，都係喺社交平台上面見到，係一條嘅片，關於一班小朋友佢哋嘅畢業禮。呢班嘅小朋友，佢哋同我哋在座一樣，都係平凡不過嘅人。只不過佢哋除咗身處嘅地方，佢哋嘅膚色、佢哋嘅語言同我哋唔同之外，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哋全部都失去咗佢哋嘅父母。呢一班嘅小朋友，佢哋係一班嘅孤兒，但係仍然好努力咁去學習，嘗試去得到一份嘅希望。有好多人仍然喺度努力地工作，為加沙嘅未來去到努力。而我哋見到呢一班嘅小朋友，又或者係每一個仍然掙扎努力求存嘅人，將來都可以成為呢個地方嘅希望。而我哋做嘅，可能就係需要保持我哋嘅人性，我哋繼續去努力去留意世界上發生緊嘅一啲事情。我手上呢條最後我手上呢條手帶，就真正係一個由加沙逃難咗去埃及開羅嘅一個男士佢送俾我嘅。我唔知佢而家希望你安好。上邊有一句就係、My heart will Gaza，
我嘅心仍然係住加沙。即使相隔有幾遠半個地球嘅距離，喺香港，我相信除咗我之外，我哋每一個人，只要我哋願意去張開我哋雙眼，去打開我哋嘅耳朵，去繼續留意，去繼續關注，我哋嘅心仍然可以同加沙一齊，同巴勒斯坦、同世界各地受苦嘅人一齊，去到為佢哋帶嚟希望。呢、個我諗就係Terence同我今日最想帶到出嚟嘅訊息。所以再一次多謝大家今日嘅參與。咁我哋其實呢個空間我哋都借用到去都頗晏，即係去到7點都，即係我要執嘢啦，但係5點啊，如果有需要下邊我哋幫我哋行。我哋都好歡迎我哋同我頭先話齋，其實今次係只係一個階段去，真係一股衝勁去嘗試去將呢件事打開開始講。我希望可以將呢樣嘢講俾到啲人聽，我亦都希望經歷完今次呢樣嘢之後，或者你哋都會去自己去尋找佢哋嘅故事，然後可以同我哋一齊去將呢啲嘢發聲，去話俾身邊嘅人聽。我哋嘅社會好二元啦，呢個係基本上係呢個世界嘅趨勢啦。二元係必然吞削弱勢，然後就不了了之。咁我認為我哋都要唔好再令呢啲事情咁樣去惡化。呢啲係一啲社會制度強權、二元化嘅世界導致嘅一啲嘅後果。咁我唔知我哋可唔可以阻止到，但係我希望喺40年之後，喺歷史書嘅嗰細細一行加沙大屠殺嘅嗰一行嘅單元入邊，我哋企咗喺歷史書嘅啱嗰邊。我哋喺被問到我哋喺2025年做咗啲咩嘅時候，我哋對得住自己去講話，我哋盡咗我哋嘅能力去做一啲事情。姑勿論就只係同身邊嘅人分享。而呢樣嘢我哋係缺嘅，我真係好認真講，我亦都覺得我站得住腳去講呢樣嘢。全世界都會有發聲嘅位置，但係香港係離奇地冷漠、離奇地不見嘅呢樣嘢。咁我希望大家今日嚟到嘅話，都了解呢件事情幾咁不知所謂，同埋幾咁係一個惻隱之心同埋不公義嘅世界入邊應該擁有嘅人性嘅反應。咁希望呢一次只係第一次，我哋可能好快，希望可以再做。希望你哋會接觸我哋，你揾到你哋想講嘅故事，話俾我知，我將嗰啲故事講出嚟。我哋有明恩，有 Tiffany， 我哋有 Chris， 我哋只係呢一階段嘅第一班人，但係我哋還有組織嘅能力㗎嘛，唔用啫嘛。咁當我哋真係有呢一個熱誠去嘗試去做嘅時候，我哋希望我哋可以為呢個世界真係好需要去人性拯救嘅人，唔好話拯救人性嘅 calling 嘅時候，我哋真係做咗少少嘢。好，咁大家可以留低或者喺樓下，我哋都會執嘢，但係好開心可以見到你哋，希望你哋都會同我哋傾偈。話俾我哋聽，今日你感受到啲乜嘢？話俾我聽，你感受到啲乜嘢？我下次再將呢樣嘢點樣可以話俾多啲人聽。